大家睇住咯，將雞肉放入電飯煲入邊，再加翻一個蘋果，全程咧唔使加水嘅，又唔使開火，更加冇油煙。出鑊咧就係全網最火爆嘅雞肉新食法，佢寫親咧鮮香入味，比烤雞啊、燒雞咧好食好多嘅，保證一上台咧就食清光啦。今日咧買咗半隻新鮮嘅走地雞，呢種雞咧夠爽口啲嘅，皮又脆，唔知老闆有冇呃我啦？咁啊新鮮嘅雞咧千祈唔好用麵粉去洗啊，咁咧營養同埋鮮味咧就會流失晒啦。只要加翻一羹鹽同埋白醋咧，捽兩捽佢，將表面啲細毛啊同埋邋遢嘢咧捽乾淨。跟住我哋揾清水咧，幫我沖翻乾淨，再擎乾水分。咁樣咧可以最大程度保留啲雞肉原有嘅香味。配菜咧，我哋準備咗一個蘋果、一個洋葱同埋幾片薑片。咁我哋煮雞肉點解要放蘋果咧？呢個咧就絕對唔係黑暗料理啦。蘋果入邊嘅果酸咧係可以軟化雞肉嘅肉質嘅，寫身咧更加之嫩，而且咧仲有陣果香味嘅。蘋果咧我哋洗乾淨之後，將佢切成細嚿；洋葱咧切大嚿少少嘅。我哋喺電飯煲底擦翻一層油，防止佢黐底先。再鋪翻啲洋葱，再將處理好嘅雞肉咧放入去，蘋果啊同埋薑片咧都加埋入去。調味咧就加翻大羹生抽、少少老抽、蠔油，再加翻大殼紅糖，再淋翻圈食用油，用手將佢揸勻，醃翻佢半個鐘左右。呢個咧係私房菜老闆教我嘅做法，幾乎咧每日睇都必點噶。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噶。醃好之後，我哋烘翻個蓋，撳煮飯鍵，等佢35分鐘咧就 OK 啦。調咗掣之後咧，我哋要打開個蓋，再撳多次煮飯鍵，收結啲湯汁。大家睇下，咁樣整出嘅蘋果焗雞咧，啲雞肉啊嫩得嚟咧又夠腍，一啲都唔炸牙，好爽口嘅。啲雞肉咧酸酸甜甜咁樣嘅，仲有蘋果嘅果香味。比傳統嘅燜雞嘅做法咧，又要解滯啦，而且咧更加之開胃。以後咧你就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，保證啊食完個個都讚你係大廚啊！